哥哥。阿康哥哥，我要 background music 唔該，係3、2、1。咁咧，因為琪琪姐姐都會錄影嘅，但係盡量唔會影到你哋個樣嘅，放心。好，我咧之前因為我呢個拍檔咧，其實就係我一個節目叫 Me Time 欣欣 Time 嘅一個拍檔啦，咁所以今日帶埋康哥哥嚟同大家做分享。咁咧我今日想講咧，你哋嗰個應付翻你哋嗰個堅毅呢件事。咁咧，不如我哋講下明欣姐姐跌過幾多次喎？其實咧，我8歲嘅時候咧，就再睇唔到呢個世界。咁但係之前係睇到嘅。第一次跌我諗就係失明咯，因為係完全冇警示。雖然醫生同我講，你嘅手術成功率咧就係1%都唔夠，小朋友識計數都應該知道1%唔夠高唔高啊？唔高啊，好低好低。咁但係竟然成功喎！你唔好開心得咁快，欣欣，因為總有一日咧係你預料唔到嘅一日，你會睇唔到。所以嗰陣時我記住天空所有嘢，譬如太陽係點㗎？跟住會成日同啲風講下嘢咁樣自語咁啦，成日哎呀原來風吹係會咁樣㗎，哦吹起啲落葉咁樣，即係記住呢啲咁樣嘅嘢。原來落葉咧就係黃黃咁樣嘅，牙擦咁樣嘅。咁原來咧正常嘅樹咧就係喺好靚好綠葉咁樣嘅喺棵樹上面，要記晒呢啲嘢。人笑嘅時候係點樣？因為我記得醫生係同我講，其中一日我係會睇唔到。終於嗰日喺我8歲嘅時候嚟咗。咁然後我仲記得我做手術之前，我見到嗰個好朦朦朧朧嘅金魚光，但係入咗去之後咧，出翻嚟，即係你手術完出翻嚟，我就咩都見唔到。當時我好唔開心啊，揈啦，係咁明明白白啦，揼腳啦，喊啦，咁我玩到幾多點咧？玩到夜晚2點都未停，真係好喊得啊！我發覺，所以我媽就話咧，原來細個開始點解後嚟我女要學聲樂咧？點解冇學唱歌？原來都幾長氣嘅，細個已經知㗎啦呢件事，但係佢就控制唔到我。但係有一個人咧就入嚟同我講咗一句：阿妹你係咪又睇唔到啫？咩又睇唔到啫？我只不過真係睇唔到嘛。跟住佢就話有一個好勁嘅人啊，有聾有盲有啞嘅，但係最尾成為咗偉人啊。跟住邊位啊？你冇玩啊？平時淨係睇卡通嘅啫，圖書都唔見你睇2本，唔好呃我啦，唔好玩我啦，哥哥。跟住個哥哥話：嗰個咪貝多芬咯，你熟唔熟啊？係唔係啊，小朋友？跟住大家開估啊！咁好啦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就相信咗呢個時候，人都係相信希望嘅。咁所以我相信咗嘅時候，係有個又聾又盲又啞嘅人，終於成為咗好偉大嘅偉人。終於有一日，我自己喺圖書館，嗰個圖書館咧就係我哋新光南人院啦嘅一個圖書館，裏邊有啲書架，我揾到嗰個幾多個感動人心嘅故事，其中一個就係貝多芬先生。唔好意思，佢只係聾，聽唔到嘅啫，佢冇盲冇啞嘅，係啊，咁佢又係成為偉人嘅，呢個係事實嚟嘅。終於我揾到嗰個又聾又盲又啞嘅人係邊個？海倫。耶！呢個阿康哥哥答咗啦。咁所以咧，當時我就覺得一個又聾又盲又啞嘅人都得，咁我應該都得嘅。咁所以就送第一首歌俾大家。就算風和雨很多，不曾說坎坷。